你故意即係挖苦我啦！你講清潔工呢樣嘢，你話我晏晝講打壓我，加圍逼圍我，害到我雞毛鴨血，要我去做清潔工，我先至會咁樣講一句。你依家又喺度耍賴，又喺度污蔑我，你係故意嚟刁難我㗎？你算咩中粉啊呢啲啊？你要去做黑粉，我唔會阻你，你唔使話俾我知，你明擺就係一個黑粉啦，你使咩喺度扮嘢啫？又話你要轉做黑粉，又聽我講話清潔工，你媽媽係清潔工，我有話清潔工乜嘢咩？每一個人工作都有付出，賺一份工資都係靠自己辛苦勞動去付出，去獲取嘅，去賺取嘅，係血汗錢嚟嘅，係辛苦錢嚟嘅。我幾時有話睇小清潔工呢？我對每一個行業我都非常之尊重。清潔工好多都係我個粉絲嚟嘅，知唔知啊？我經常喺個路上碰見嗰啲搞衞生掃地嗰啲清潔工，都會同我打招呼㗎，都會同我講我係你粉絲啊咁樣，支持你啊，會咁樣㗎，會同我講呢啲説話㗎，鼓勵我、支持我㗎。你夾起嗰條尾想點？我知道你係個咩人啦，你本身就係一個黑粉。專登嚟搞我，專登嚟挑事端嘅。黑粉，你幾時先肯收手啊？老天爺係有眼㗎，老天爺喺嗰度俾緊機會你哋啊！老天爺係會懲罰你哋嘅，惡有惡報啊！知唔知啊？你心成日諗住點樣去害人，點樣去搞人，惡搞人，作惡多端，無惡不作。老天爺係會懲罰你㗎。佢頭三尺有神明，善惡到頭終有報。你喺度扮嘢，你係瞞天過海，喺度挖苦我，喺度搞我。你自己知啦，你好自為之啦，清楚嘛？你根本不分青紅皂白，你根本你咁樣講呢種説話，你個人係非常之有問題嘅人，專係嚟搞我嘅，生事端嘅。你以為你喺度咁樣扮嘢耍賴，瞞天過海啊？你所做嘅，你嘅行為每一舉一動，天都係會及實你㗎。你嘅每舉一動都係一台 3D 打印機啊！記錄住你嘅一言一行，你嘅所作所為，你嘅一生做到咩作惡多端嘅嘢，無惡不作嘅衰嘢。老天爺係會一一同你計算㗎，到時知唔知啊？你講一講呢啲説話，我都拉黑你，費事你喺度啦。
其實我同你講根本就都係多餘嘅，唔需要同你咁樣嘅人講嘢。明知你係嚟到度找事嘅，我直情拉黑你就算數，唔需要同你講咁多嘢，解釋咁多嘢。葉小姐覺得金價會唔會繼續升？周老師就講你要即係收藏咯，你冇理佢短期升定跌啦，總之你揸實物喺手，你就有保障啊，對自己有一種保障嚟㗎。你生活上，如果你係做生意嘅，開公司嘅，萬一你公司俾人搞，凍結晒你所有嘅銀行啊資產啊，咁呢你啊有實物黃金喺手，你就可以去救到自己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你冇睇佢話暫時升定跌啦，你無論點升或者無論點跌，你都係要揸住喺手，有實物喺手先好噶嘛，安全嘛，有一個保障喺度嘛。嗰陣時300蚊一克，周老師已經叫佢所有學生去買黃金收藏㗎啦。有好多人聽話照做嘅，又發一筆啦，係。嗰啲黑粉係咁騷擾我電話。唔單止，萬一即係你公司俾人搞，同埋你銀行資產凍結的話，唔單止呢樣啊，仲可以保護到。如果萬一打仗啊，你都好啊，係嘛？打仗啊，你都可以救到自己啊，有黃金在手。依家出邊啲國家真係仲打緊仗㗎，
唔係講笑㗎呢啲，嗰啲局勢形勢真係會打仗㗎。我都唔記得除口罩添。不過今日有啲涼，戴住口罩仲暖啲，冇風吹到面。定定，早天能不能約你出嚟食飯？我請你，唔使啦，多謝啊，係啊，唔使破費。我唔係出去食飯嘅，係啊，多謝你嘅心意嚇，心領啊。I love you，定定寶寶別生氣。謝蚊哥哥晚上好，多謝你啊！我從任何一個人，就算人哋執垃圾嗰啲人，我都睇少嘅。每一個人都有翻身機會嘅，每一個人都有無限嘅可能嘅，知唔知啊？我點會睇少打工人呢？我哋推廣財商之道係希望，即係你冇一世打工，你要揾機會轉軌道創業。唯一創業就係改變命運啊嘛，知唔知啊？你同人打一世工，天下唔係你嘅，牛耕一世田，冇一塊田係。每一個人都係從打工做起嘅啦，邊個冇捱過苦冇打過工啊？邊個係含着金鎖匙出世㗎？係咪啊？李嘉誠都係初都係好貧窮㗎啦，都係打過工㗎啦，做過廠做過服務員啦。邊個成功人士、富豪都好，都捱過苦，都吃過苦、打過工㗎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人哋有創業思維咧，人哋唔驚暫時打工，人哋會創業，係嘛？所以創業成功咪係改變咗命運咯，就係咁樣啫嘛，咁簡單，道理就係咁簡單。任何人都係一樣。
都係有無限嘅可能嘅。只要仲活着，任何一個人都係有無限嘅可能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唔會睇小任何一個人啊，只要佢係一個正常人嚇，唔係痴呆嘅人，都係有希望嘅。信息跳過咗，我睇唔到。黃生咩準備迎娶你？冇呢啲事啊，冇呢啲事。哇！啲留言係咁跳得咁快，一啲都睇唔到。哇！碌唔到，碌唔完嘅喎，碌唔到底嘅。你哋好活躍啊，留言。嗱，呢個拉返你啦，你唔使喺度講嘢啦，你又喺度攻擊我，污蔑我，真係啲黑粉真係無惡不作，生事端。定定，你講嘅嘢正正係我嘅心聲嚟，係啊，係啊，睇任何事情要往好嘅方向。嗱，我拉黑你先啦，故意嚟找事嘅呢啲黑粉。不請人出去食飯，請人上屋企飲湯。我同人哋又唔熟，係咪啊？我點解要請人上屋企飲湯呢？請問啊？佢幫助咗我一啲乜啊？定係點樣呢？係咪啊？唔係無啦啦，係咪啊？點會無啦啦請人喺屋企飲湯啊？你呢啲又係黑粉故意喺度搞事嘅啦！你呢個道理都識係咪啊？無啦啦請人飲湯啊！你任何嘅付出，你都係當係一種感恩去回報俾人，先會話請人飲湯係咪啊？憑乜嘢先？無啦啦可以有湯飲，我都唔敢諗，我可以無啦啦食人哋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又冇貢獻，又冇付出，又冇幫到人，你點解可能去食人哋嘅嘢呢？無啦啦受人哋嘅嘢呢，係咪啊？仲話喺人哋屋企飲湯喎，真係腦殘嘅想法。呢啲你咪腦殘咯，噏得就噏。
定定 BB 創業很大壓力，尤其是用自己的錢。你點解要俾咁大壓力自己呢？係咪啊？輕鬆啲，任何事都冇需要俾咁大壓力自己嘅。你自己有錢，梗係要用自己嘅錢，咪天經地義咯，係咪啊？用自己嘅錢創業，咪更加識珍惜咯，知道嗰啲錢來之不易咯。我唔知你哋講呢啲説話係咩意思？又話創業好大壓力，尤其是用自己嘅錢喎，真係好搞笑。你有自己有錢攞得出，你係榮幸嚟㗎，知唔知啊？有咩咁大壓力先得㗎？盡力去做好每一樣嘢，問心無愧，做到問心無愧就得啦。無論你係一個商人定係投資家，你係咪啊？做一個有良心嘅人，係咪啊？有誠信嘅人，盡量做好自己啊嘛。邊有時間去談 ？Hello，邊有時間去談壓力呢啲嘢啊？係咪啊？覺得有啲人啊，即係講出呢啲説話，我真係覺得你哋好奇怪咯。自己有錢，你當然用自己嘅錢創業啦。真係。你估承受人哋嘅人情好容易啊？任何嘢有個價，尤其是人情係無價嘅，知唔知啊？你用乜嘢還啊？係咪啊？如果我有錢，我真係分分鐘我都係一定要用自己嘅錢創業，知唔知啊？人情係冇得還嘅，係無價嘅。所以人哋請我出食飯，我點解唔去呢？就係因為咁啊嘛！你承受人哋人情，係咪啊？有咩呢個必要呢？所以香港啲人都幾好 ，AA 制，AA 制真係幾好嘅喎。大陸唔係 AA 制嘅，大陸最多你一餐我一餐咁嘅啫。有啲直情又係一世都係食人哋嘅嘢，都冇請過人哋一餐咁嘅。睇相話我食人一餐，我要請返人哋食10餐嘅，係啊，即係講出晒我嘅性格咯。所以我唔想去承受人哋嘅人情就係咁啦，係咪啊？我食你一餐，我心諗住我要諗住起還10餐俾你嘅，係咪啊？我又覺得冇呢個必要，而且自己經濟唔係咁好，即係咁解咯。多謝葉小姐指教。
你的財富知識好豐富，請問會唔會跳曬？請問會唔會教大家？好似你係咁樣寫。我每場直播咪有分享財商之道咯，係啊，我係免費教㗎。我哋傳播財商之道係希望大家創業思維、改變思維可以去做到自己想要嘅嘢，實現財富自由咁咯。希望呢個國家人民富有咯，國家富強咯，希望整個民族都興旺咯。定定嚟熱量，別理黑粉，説你壞話，係咯，Nana 講得啱。玲玲 BB 真開心見到你的貼文，定定寶寶主題曲，係啊，我將呢首歌詞發喺貼文度。各位寶寶大家跳晒啲留言睇唔到，好正面好正能量，多謝你啊多謝你嘅認同，多謝晒。哇，啲全部係咁跳，多謝晒呢位粉絲嘅課金支持，多謝。祝你賺大錢啊，心想事成啊，萬事如意啊大吉大利啊！定定很高興，邵子峰今晚沒有轉播你係啊？用自己錢來之不易，用他人錢揮霍很易，係啊，都要感恩咯，要珍惜咯。就算遇到貴人會幫助你，你都要感恩，都要好好珍惜咯。都唔好話用人哋嘅錢就揮霍嘅，係啦，要睇你個係一個。要睇嗰個人本身嘅性格心地咯，人品咯，係啊。定定寶寶，你今日月生氣，我上返嚟，多謝你啊，多謝晒。我係葉小姐的財富思維站，請多多支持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定定今晚心情不好嗎？下次不要飲烏雞湯。邊間事呢？梗係唔間呢啲事啦。你呢啲咪狗眼看人低咯，又唔明。Hello。冇嘢冇嘢，做緊直播啊，唔好意思。食飯未啊？未食啊。咁夜？冇，俾黑粉激到咯，係咯。你皮膚又靚咗。真係㗎。知道。
你而家啲上庭點啊？都係咁啦，順其自然啦。多謝關心。咁勞氣冇用嘅，知唔知？知道收到。你嚟最好啦，真係租個地方。冇錢租啊，係啊，冇錢租。呢度係始終係即係我冇惡意嘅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唔同你講。私人地方知唔知？係咪？你鬧炒大話冇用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俾人投訴嘅話，報警就麻煩㗎啦。俾你打到好慘啊！你講呢啲嘢咁負面嘅嘢，你話我失敗，我估你比我都不如我啊！我覺得都比你好啊！你聽明白未啊？你呢啲狗眼看人低，你講我失敗，你未必講得太早咗，係咪啊？你有冇見過一個90幾歲嘅婆婆啊？佢最後都創業成功咗啦。佢80幾年已經係中國嘅女首富，後尾又出咗事啦，佢走私俾人拉咗，坐咗監10幾年啦。本身判無期徒刑嘅。判坐終生嘅，後尾佢就一路就表現好好啦，喺監獄啦，咁佢就獲得釋放啦，咁啊之後就再創業，再成功咗啦。佢70幾歲都仲坐緊監啊！嗰個叫吳媽媽，喺網紅嚟嘅，依家直播帶貨都好好啊！佢依家。好發啊！我啱啱頭先講，要你個人係咪仲活着都仲有翻身機會，仲有希望嘅，你又係話我失敗嘅。我亦都係呢2年、3年啦，先接觸周老，學到周老師嘅嘢啦。財商思維啦，就有打算去創業啦咁嘅。我之前都係諗住做個家庭主婦啊咁樣，冇諗過創業嘅。周老師已經幫我改變咗我個思想思維嘅啦。我唯有一步步嚟咯，慢慢嚟咯，一步一個腳印。叫花生做清潔工，佢啲愛人有惡報嘅。哇！啲留言係咁跳，我啊睇唔到嘅。哇！背唔完嘅喎，背唔到底嘅喎，即係幾千條留言喎。
新聞都未講，準備咗新聞稿，如果唔講就嘥咗心機。呢個拉黑你啦！呢個黑粉喺度胡說八道，佢仲係一個名叫安琪寶寶，人哋有一個叫安琪哥哥，我叫咩琪哥哥係中粉嚟嘅，佢又叫一個咩琪寶寶喎，黑粉嚟嘅。定定寶寶先頭嗰個黑粉講咩？係啊，我唔知佢好似好唔穩定咁喎，一時又做我中粉，一時又做我黑粉。佢叫我租地方直播啊嘛，我同佢講冇錢嘛，暫時未有錢租嘛，所以我都唔同佢講啦。我點解要租地方俾咁大壓力自己呢？係咪啊？依家仲困難，未有鬆動錢去租，係咪啊？咪辛苦啲咯，行直播咯。所以佢啲人好多事咯，把口難談你話我，係咪啊？所以你講得啱啊！佢情緒唔穩定咁喎，一時又中，一時又黑。呢個拉黑你啦！挖得就挖，做咩嗰啲路人成日重複出現，有少少驚。我都後悔咗啊！頭先嗰個人呢，啱啱話佢情緒唔穩定嗰個呢，有時候中粉，有時候黑粉呢個人呢，上個月佢請我食過2個麵包，我好後悔食咗啊！真係我太信任佢啦。係咯，我一般我係唔會食人哋俾嘅嘢嘅，尤其是依家我嘅身份。所以真係唔應該食佢嘅嘢，即係太大意咗咯。後尾都好多粉絲都話我啊，都私信話我千祈唔好再信人，唔好再亂食人哋嘅嘢啊！我係食過佢一個人嘅嘢嘅咋，其他我都唔食。係咯，我見到佢有3、4次咁多喎，真係有4次、4、5次都有。分享下新聞啦。55歲影帝驚喜出席婚禮，與賓客影大合照，乾杯點頭連架子，獲激讚親和。55歲影帝
古天樂事件，驚喜七夕私人婚宴，親民表現，前網刷屏，延長2點，時間2026年3月中旬。電影《尋秦記》謝票後即場七夕，穿着簡單深色西裝，簡單深色西裝，低調樸素行為，主動與全場賓客大合照，內心配合，笑容親切，續台舉杯乾杯，禮貌點頭，全無巨星架子，被女賓客包圍也不抗拒，略顯害羞，態度友善，網民激讚，完全冇影帝包袱，太親民，身價咁高仍咁接地氣，難得，人品同演技一樣好，娛樂圈少見的真巨星。補充：古天樂近年一直以低調友善、熱心公益著稱，私下上七夕親友員工婚禮主動合影，不擺架子，被網友封為香港最親和影帝。時代人妻首個廣州音樂會，勁感全分變，鹹劇荒，網民心痛，面相好苦。主角陳自瑤，時帝王浩信妻子 ，TVB 時代人妻事件3月14日廣州首個音樂見面會。音樂會亮點造型，黑色、白色露肩長裙，性感登場，演唱傾城等經典情歌。評價網民清甜，唱得好過王浩信。3大熱疑點。女權分辨，以王浩信長期分居，社交零互動，零同腔。2021年王浩信攞時帝陳自瑤當場黑面成經典名場面，唔係啊嘛，黑面，至今不回應離婚傳聞，關係成謎。近年喺 TVB 劇量大減，戲份變少，轉攻內地直播帶貨女王商演加音樂會，網民心痛，面相好苦。現場影片瘋傳，網友指眼神憂鬱，笑容勉強，一臉苦相。以前甜美，婚後變苦相，過得不開心，被指婚姻壓力加獨自養家照顧女兒，演憔悴。網民反映心痛，一個人撐太辛苦，面相都苦，鼓勵獨立自強，做自己的。對比王浩信內地風光，悠悠獨守空房。嗱，呢個喺度冒充安琪哥哥，我聽日去睇佢頻道，4分鐘前註冊嘅呢個拉黑得啦。喺度胡說八道，喺度冒充安琪哥哥。
係防假粉，係啊，你覺得啊？你覺得我係黑粉咩？唔係唔係嚇？唔係，我好心叫你租地方啫，我又唔係中我亦都唔係黑。係咯係咯，咁你點解我知啊。你會話我黑粉先？係有個粉絲喺直播間講，佢問我頭先嗰個係咪黑粉，我話係啊，佢有時又始終有時唔知係咪咧，我咪咁樣講。咁我從來有冇冒犯過你啊？啊冇啊，算啦，冇講啦。喂，好似你有心係咪先？我買嘢俾你食，你係以為我害你咁？我都食咗啦，冇啊冇啊，我都有同你講多謝我買嘢啦。飲俾你，啊，即係好心着嚟劈嘅喎，係嘛？唔係咁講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咁講。我覺得你嘅全部都係歪曲事實嘅喎。邊有啫？唔好啊！咁我叫我好心，費事你我話就係信任你一個人。我話平時人哋俾嘢我都唔食。你覺得人哋講一句嘢唔啱聽，你又當人哋黑粉，係咪先？定定，你果然係全港最靚的女人，未啊，真係好心着嚟劈。90歲就會開始創業。人哋個吳媽媽係啊，93歲啊，93歲。係咪真係要我鬧到你？定定，不要亂食人送嘅嘢嚇！呢度又有粉絲講，叫我冇亂食人哋嘅嘢，我都冇乜嘢，我只不過講我嗰陣時候係好信任你。啊，忌廉賓啊，咁而家你個生勾勾喺度啦，係咪呀？我都冇講乜嘢啊！我咪講嗰陣時我好信任你，我話一係信任你呢一個人，其他人俾嘢我食，請我食嘢我唔食，冇食到㗎。係咪先？我好心叫你租地方啦。係啦，得啦，唔好講啊。係咪？明白明白。話你又當我係黑粉。